Hello， hi， 大家好，我哋又見面啦。你一見我，你又發，我又發，大家就一齊發。你好，我好啊，大家一齊好啊。今日咧，我依然逗留喺呢個北京啊，而家都好凍啊。我落咗嚟北京啊。而家睇下先，而家係5度啊，而家5度啊，睇唔睇啊？5度啊，而家咁樣咧，我咧就喺北京咧做工啊。嚟睇風水，順便咧有時間唞下先，就有空檔咧就同你哋分享下12生肖點燈。其實點燈咧講真啦，而家好多人點燈，我又再增加燈塔咗，所以咧你哋記得要點燈，真係要點燈。咁樣嗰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個老鼠啊。其實咧每一個生肖啊，係有凶星亦有吉星，係多與少，每一年都唔一樣。咁我哋聽到吉星，每個人都係好開心嘅，暗裏中裏邊笑出嚟。一聽到凶星，心中就唔安心，甚至乎成日諗住。因為講真啦，12生肖嘅嘢，人一生之中都有好有壞。咁通常你哋睇嗰啲書啊，或者聽嗰啲師傅講啊，你哋喺新嘅一年裏邊係好定係壞啊？其實好多師傅都係講好嘅，唔會講壞嘅。咁我呢個師傅咧就會講話壞嘅，同大家分享。佢壞到佢可以化解咪得啦。咁樣你要化解要點樣化解？咁你點燈係其中一樣嘢。第二嚟講咧，轉運一樣嘢。第三就要借運啦。咁你哋要借運喺2026年喺馬年咧，話佢哋又講馬年紅羊劫啊，講到好誇張啊，馬年都未過，講到羊年啊，好誇張嘅，你明白冇？好，咁樣咧，我哋唔好講羊咧，馬都未過啊，啱冇先？所以你哋睇個視頻咧，我就想同你哋講，搞掂個馬先啦。每一年嘅災禍好多。趨吉避凶，我哋每個人都係想要嘅。行好運，每個人都想要嘅，同埋財運啊，最重要。最重要仲係健康添。你要健康，你就要點燈嘅。老實講，咁咧我點嘅燈咧係每一種咧，我就好多個項目，加埋我都唔知有幾多百個，成1000個嗰個項目俾你哋去點，應有盡有。咁樣每一樣嘢，好似講打個比喻，健康樂嘅經咒，我念經俾你做呢個功德催谷加持俾你咧，做回向俾你咧嘅經文唔一樣。你係財運經文又唔一樣，你係智慧經文又唔一樣，你係生意經文又唔一樣，你係人際關係生意又唔一樣，你係求細佬哥生嗰個經文又唔一樣。即係每個經文都有佢嘅特色。而且咧，我咧嗰日攞到 iPad 咧，應該我仲未訂啦。我去咗呢個山西五台山係嘛咁樣咧，我就攞住你哋嘅 iPad， 我攞住你哋嘅 iPad 喺五爺嘅面前幫你哋許願祈福啊！全部人望住我啊，大佬啊！我仲跪喺中間嗰個添，唔知攝影師有冇影到其他啦？我唔知啊，佢哋係專 focus 影我嘅啫。咁樣咧好緊張啊，真係，所以搞到咧，哇！真係刺激啊，真係刺激，係咪先？所以咧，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屬虎嘅，屬虎嗰日我係咪同你哋講咗？通勝書都有講冇吉星，其實你哋唔使擔心。係有吉星，但係我咧就照通勝講嘅。嗱，呢個係最新嘅通勝，有2本，每個通勝出都唔一樣嘅，有2本，寫嘅嘢都唔一樣嘅，睇唔睇到？打個比喻啊，我攞一個嚟講啊，呢個太歲啊，呢個屬羊，呢個有太歲有歲合。
啱冇先？屬羊呢個啦嚇，打個比喻啊嚇。咁樣咧，呢個屬羊呢個咧，就有呢個另外一個天空同埋太陽，睇到冇？唔一樣嘅嘢。咁我咧就係一齊做俾你哋咧，係點樣咧？我攞一本太歲呢個通勝嘅書嚟做呢個，幫你哋祈福、催谷加持、吉星俾你哋一盞燈嘅啫，加埋包括埋你有幾多個空星，我幫你做埋去，你哋點樣覺得？咁樣有啲咧我就冇送啦，啊，我就冇送，你哋要另外再點燈，公道嘛 ，fair 嘛 ，OK。因為我係照住呢本書咧，俾5年啊，有寫住俾5年啊，大家睇到啦，邊邊有寫住俾5年啊，睇唔睇到啊？有寫住俾5年嘅，邊邊側邊呢度睇到啊？俾5年嘅，兩本都係寫住俾5年嘅，嚟嗱呢個俾5年，側邊喺側邊啊，左邊呢邊就有俾5年，睇唔睇到 ？OK， 所以如果咧呢兩本通勝咧，我就影咗。跟住就攞嚟對，有啲有啲冇，12生肖都一樣。咁樣嗰日咧，我講咧就講咗老鼠同埋牛啦，同埋兔仔我都有講。咁樣咧，我咧就想同大家去分享咧，其實咧老虎咧今年咧真係冇吉星，但係書寫就有吉星。咁樣我唔理佢啦，我做吉星俾你。哇！你咁犀利，我冇犀利，我都係依書直說嘅啫。虎咧，佢因為我係照呢個傳統式啊，傳統呢個虎咧就係冇呢個真係冇嘅，佢冇吉星。但係咧，我喺呢度睇到咧有3個吉星。就你哋自己去點燈啦，因為咧佢個通勝嗱，我俾你睇咗先嗱，刑事嘛，刑嘛嗱，呢個咧睇唔睇到啊？呢個睇唔睇到啊？隔離呢個咧係咪冇吉星啊？空白啊？睇唔睇到啊？各位係咪啊？嗱，兩邊你可以買通勝嚟睇嘅，唔係我講噶嚇，我依書直說。其實係有吉星嘅嚇，師傅，我俾你嚇到真係鼻哥窿都冇肉啊！原來有吉星有，但係照原理嘅通勝嚟講咧，佢冇寫吉星，但係有啲書有寫吉星，有幾多個吉星啊？我睇下先啊，我要睇下先，我睇下先啊，老虎嘅先有3個吉星，你要另外點燈，所以咧，我想俾大家知道咧，呢個老虎啊，喺馬年裏邊啊，空星有幾多個？1、2、3、4、5、6、7、8、9個空星。但係嚟講啊，通勝係寫幾多個？通勝係寫幾多個空星啊？哇！通勝冇寫到嘅係咩啊？誒，好似唔啱喎，唔啱喎，喂，唔啱喎。通勝又寫4個，空星。通勝又寫4個啫，係嘛？其實書係9個喎，另外一本書係寫9個嘅喎，好誇張嘅喎。有啲嗰隻盤係寫9個喎。有啲通勝入邊有咗。有啲通勝入邊有咗㗎。係總共10個。即係冇講到嘅係1、2、3、4、6個喎，係咪啊？哇！又好緊要喎！哇！我啲助手做嘢眼都花，我自己都花，我自己都亂。所以虎啊，屬虎嘅啫，我同你講啊，你啊本來係冇吉星，但係咧另外一本書就寫有吉星，有幾本書都唔一樣嘅嘢。但係我開盤睇係有吉星嘅。咁樣關於到呢個空星嚟講咧，有幾個空星你哋係冇㗎？誒呢度五鬼啊，五鬼你又放落去啊，白虎有白虎喎，
鬼白虎。誒，你點解你嘅白虎係白色嘅？你有搞錯嗎？白虎湯聖有。白虎湯聖有。係。哦，白虎係得4個啫係嘛？我又冇睇到通勝嚟，好亂啊！咁樣搞到我。係喎，得4個啫喎。係咯，有白虎，有大咩啊？睇唔到我都唔清。你呢個老虎有白虎，有飛廉星君，有大煞，有子背啊！想俾大家知道先啊，因為啊好複雜㗎，唔係講乜嘢㗎，做功課做到亂。咁你仲有5個喺處係咩嘢咧？你哋咧就要我點呢個去呢度咧，呢本書有寫啦，有官符啊，有5鬼啊，你哋有伏屍啊，有喪門啊，有孤城啊，有劍鋒啊。咁樣咧，呢5個嚟講咧，坦白講，你哋去點啊？你哋點腰？咁啊吉星嚟講咧係好重要嘅。咁啊，首先我想同大家去分享先，屬虎嘅人咧喺馬年裏邊啊，1938年係89歲啊，呢個係土命嚟㗎。咁樣咧，1950年咧係77歲，係屬於金命。咁1962年咧就係65歲嘅，喺馬年裏邊咧就係水命嘅。咁1974年咧53歲咧係木命。咁啊，再落嚟1986年咧係41歲啦，就係火命。咁啊，1998年咧29歲咧係土命嘅。咁啊，屬虎嘅人咧，老實唔怕講咧，你嘅吉祥嘅位咧係正南方同埋正西方嘅。所以講咧嗰日咧嗰個牛啊同埋嗰個老鼠，我就冇同你講嘅吉方。咁我翻咪補翻落去俾你哋知道。呢個屬鼠嘅人咧，你哋嘅吉祥嘅方向財位咧，就喺西南方同埋東北方。屬老鼠嘅，你哋要記得。OK。咁我再落嚟嚟講咧，呢個牛咧，牛嘅財位咧就喺正西方同埋東南方。我想俾你哋知道先。咁樣咧，首先我仲未講老虎之前咧，我想補充一下咧老鼠同埋牛嘅。咁個牛咧，老鼠嚟講咧，老實唔怕講咧。嗱，我補充一下好唔好啊？咁樣咧，呢個1936年啊91歲啦，火命啦。1948年咧又79歲又土命嘅。1960年咧就67歲就金命。咁啊1972年咧就55歲就係水命。就1984年咧就係43歲咧就係木命。同埋1996年咧31歲咧就係火命嘅，呢個老鼠㗎。咁啊老鼠嚟講咧，坦白講咧，如果係講照呢個睇下先啊，我睇睇先啊。老鼠嚟講咧，我睇下先啊，你個鼠去咗邊度？鼠蛇，你個鼠咧。坦白講，你嘅吉星咧係有2個啫，凶星有4個噶嘛。嗰日我係同大家講咗嘅，其實嚟講就唔止。點樣講咧？其實嚟講咧，嗰日咧我同你講咗嘅咧有2個係天隨星君。天隨星君嚟講咧，代表咧就係聰明伶俐嘅。你喺新嘅一年裏邊，甚至乎有可能咧你會多心，而且咧你會憂慮。你會擔憂，你會中憂鬱症。第4嚟講咧，衣食豐足，豐厚有餘，唔使擔心，有得食，有得用，有得使，而且咧嘈咩都好，都方便嘅，富貴嘅。咁啊，仲有一個吉星嚟講咧，叫做唐符星君，呢個我又做咗俾你哋嘅。你哋點呢個嘅燈，咁樣咧，呢個咧就係唐符星君嚟講咧，佢會幫助到你財運啊，同埋官運啊亨通啊，甚至乎咧就權勢都會提升你嘅地位同埋你嘅名譽啊。所以事業財運嚟講咧都比較順暢啲嘅老鼠下，而且咧主權咧係有主權揸權咧有吉星喺你嘅手，所以你喺明年裏邊咧你可以咧 OK 嘅係冇問題嘅。所以啊，你哋啊能夠吹官啊吹貴啊都係冇問題。所以對事業發展咧，你係非常好嘅。
呢個係老鼠嘅嗰日我講咗噶嘛，啱冇先？咁樣咧，仲有3個吉星咧，我就冇同你講到，你咧就自己去點燈，係點 V， 係一個咧係叫做將星星君，會幫助到你。將星星君嚟講咧，係幫你掌權你嘅私人文武相傳嘅意思。你係打嚟講，你係傾嘢嚟講，做生意嚟講，你都綽綽有餘。事業上升，你就要點呢個燈啦。如果你要權威增強啊，你就要點呢個吉星嘅燈咧，就 V 嘅，你記得點。仲有一個 V，3個都吉星都係點 V。仲有一個咧係宅馬星君，宅馬星君我係幫你催谷嘅，我幫你催谷嚟講咧，俾你工作升職啊，同埋調動啊，你嘅嘢咧順順利利啦，同埋有貴人協助嘅，呢個老鼠嘅，同埋財運亨通嘅。再落嚟咧，老鼠咧，你再點多個燈，又係 V 就係叫做天界星君，逢凶化吉，幫你有凶星。你個凶星其實仲有幾多個凶星，我未講到你嘅，仲有4個凶星冇講到。一個凶星係天狗，你凡天狗你要拜天狗，拜天狗你係點呢個燈，點阿羅燈。第二咧，除咗天狗咧，又有喪門，可能有白事，所以屬老鼠你要小心啲，你要點 U 嘅燈。再落嚟嚟講咧，有月煞，月煞咧就克妻雙母嘅意思，提防意外之災。呢個你要點 B 同埋 E 呢個燈。咁啊，再落嚟仲有一個叫做劍鋒啦。劍鋒咧可能會惹小人啊，惹是生非啊，口舌啊、嘈交啊，同埋意外嘅傷害、車禍啊、病痛啊，全部可能有血光之災。你要點 U 嚟化解，我會幫你化解。老鼠就係咁樣啦，所以呢幾個燈咧，你哋要點。咁樣咧，我幫你搞咗咧，嗰日咧就坦白講咧，就有呢個凶星有5個啦，一個災煞，一個欄杆，一個大托，一個歲破，一個天好啦嘛，啱唔啱先？所以老鼠嘅嘢我就幫你搞咗佢。同埋嗰日你點咗嗰2個吉星嚟講咧，一個RV 啊，就係講叫做天隨同埋唐父星君啊嘛。所以講咧，你要點嘅燈咧 ，V 同埋 R 同埋 U。同埋 BE 你去點記得啦喎，OK。咁我再落嚟講咧，呢個牛嚟講咧，我想俾大家知道下先咧講咧，牛嚟講咧就其實好多人都緊張聽呢個老虎係嘛？牛咧嗰日咧我就同你講咗嘅咧，就係講咧呢個你有呢個吉星嚟講咧，一共有5個吉星。嗰日咧我就同你講咗3個吉星，老實講啊，你其實有吉星有6個吉星啊。咁我嗰日幫你講咗咧有5個吉星啊嘛，我幫你點埋燈噶啦。咁其他嘅燈咧就冇講到，因為太多我唔可以完全包山包海俾你，有啲你要自己付出多少啦，唔好意思啊。咁樣咧呢個吉星咧，你愛點咧？有呢個太陽星君，你明年有太陽星君。有太陰娘娘，同埋有紅鸞星君。咁太陰星君嚟講咧，代表你嘅事業順利，你希望你明年要順利啊。跟住咧，名利雙收，貴人多輔助嘅意思。同埋呢個咧，頭先我同你講嘅太陽星君嚟講咧，你有合作嘅機會，同埋順風順水嘅機會咧，都會感情啊，甚至乎貴人咧都會提升嘅喺呢個馬年裏邊。再落嚟仲有一個吉星咧，你要點咧？呢個 V 嘅，頭先嘅 W。頭先嗰2個都係 W， 呢個係 V 嘅咧，你點嘅咧？係叫做紅鸞星君。紅鸞星君係代表有戀愛啊，可能會揾到partner 啊、拍檔啊，甚至乎你嘅另外一半啊，你嘅真命天子會出現啊，甚至乎你可能會結婚啊、添丁啊，同埋喜事臨門啊，都會喺馬年嘅。所以屬牛嘅人咧，你要記得有呢個星君，你哋要點。因為嗰日我幫你咧點咗個星君係國印星君同埋龍德同埋子鼻嘛，啱我先。咁我再落嚟講咧，嗰日咧凶星咧一共有5個嘛，其實咧你哋係5、6、7、8係有8個凶星嘅。咁仲有3個凶星我就冇同你講到，而家我就補翻俾你聽。咁樣咧，你有呢個貫索呢個煞星，貫索咧係可能會影響到你嘅生活同埋事業咧有阻礙。而且咧做嘢唔順利，有限制，做咩都好可能會遇到有法律上嘅問題，甚至乎咧你而家寫嘢做嘢功課方面咧做嘅有可能會做錯，你要小心。仲有一個咧就係病符星君啦，我冇講到呢個病符俾你聽，咁呢樣要靠你自己噶。
病符星君咧，可能你健康就出咗問題嘅，屬牛嘅朋友，而且咧有意外同埋破財，同埋有口舌是非嘅爭拗同埋爭紛會出現嘅，所以避免去探病，唔好探病。如果係講真係自己嘅人要探病，帶3張貴人符或者3張呢個呢個功德金，同埋3張往生錢袋喺你個袋，用我嘅往生錢，用我嘅功德金，用我嘅呢個貴人符，唔好用出邊嘅，出邊嘅都冇落法嘅。佢落法，佢唔知落咩法，開光我唔知咩開咩光，我哋嘅係專科克制啲白事啊、衰嘅嘢啊、倒霉啊、邪嘅嘢，我哋專幫你隔開呢啲唔好嘅白事嘅嘢同埋衰嘅嘢㗎。咁你袋住3張放喺利是封裝住佢，袋去醫院探病。咁你每日都要去醫院，你繼續用呢3張，每日換過去，唔好一次就用晒成個禮拜咁樣，係一次性用嘅啫。今日去，今日就換。咁樣用咗咧，就換咗去新嘅，聽日咧你又再去，跟住翻屋企一定要用18張貴人符，唔理任何貴人符、功德金、往生錢、七色衣、貴者衣我嘅嘢啦，同埋小滿金都好，最緊要咧就係貴人符好啲，同埋功德金、往生錢同埋疏文掃一掃你嘅身，跟住攞火化咗去，你唔去化都冇相干，可以直接抌喺垃圾桶就得噶啦，要記住咯喎，12生肖都係同此類推咁樣啦。咁樣咧，我想俾你知道嚟講咧，嗰日咧我已經同你講咗咧，呢個牛咧有國印星君啦，有龍德有紫微星君啊嘛，吉星啦，跟住你仲有3個吉星嘅，呢3個吉星就係太陽星君同埋太陰星君同埋紅鸞星君，頭先講咗俾你聽啦。咁樣咧呢個咧呢個黑星嚟講咧，空星咧。嗰日我同你講咗，你有歲殺啊嘛，有6害啊嘛，有暴敗，有天危，有天殺啊嘛。天殺咧就係講有天災人禍，可能分鐘會發生喺你身上，而且咧突然飛嚟橫禍都會有，對你嘅親屬啊同埋自己人啊可能會相對啊，明白冇？可能會嘈交之類爭執嘅嘢，兄弟姊妹都會可能會發生，所以主嘅刑克孤絕嘅意思。所以大家要小心。嗰日我有叫你點樣個燈係 AX 嘅燈嘛，嗰日我就幫你做咗，你點樣個燈，一定係點樣個燈啊，屬牛嘅人啊，跟住咧佢裏邊包括埋5個咧一齊嘅 AS 嘅，所以仲有呢個天危咧就有災禍，有孤克即係講奔波做嚟做咩勞碌奔波做嚟做去都做到唔生唔死事業難成可能會有病都會發生喺你身上嘅。呢個嗰日我已經講咗嘅。仲有一個咧就係暴敗啦，大起大落明年，所以你自己要注意下言多必出事，唔好咁多事話講，事不關己，己不勞心。再落嚟就係6害咧，就有親人自身財運事業工作有嘢阻礙，所以你要注意下啦。再嚟一個咧就歲殺咧就有破財入傳嘅病病毒會中咗個病毒或者傷有受傷嘅意思，同埋陰氣較重嘅地方咧會帶嚟霉運同埋災禍會跟住你。咁樣你又仲有3個空星你冇掂到嘅，而家咧因為我冇可能全部做晒俾你，我係做一大半俾你，一大半就靠你，仲有另外剩嘅咧就靠你啦。咁我仲有一個叫貫索星君咧，呢個空君嚟講咧。係生活同埋事業咧，一定有阻頭阻勢嘅，所以屬牛嘅人咧喺呢個馬年裏邊咧就會影響到，同埋做嘢唔順利，甚至乎咧做咩嘢都有限制，同埋咧可能有法律上邊嘅影響到，可能會中3萬嘅官司惹官司嘅。咁再落嚟仲有一個病符啦，病符星君會跟住你嘅，咁樣咧你嘅健康可能會新嘅一年裏邊咧屬牛嘅人咧會有健康有問題。而且可能會做手術之類嘅嘢都會發生，同埋破財同埋口舌嘅叫紛，同埋避免去探病避得就避啦翻嚟一定包衰。自己人又唔同嘅法，頭先我教咗你點樣用跟住咧你哋咧仲有一個叫做勾絞呢個黑星嘅，勾絞黑星咧會帶連累到你事不關己，己不勞心，唔好出聲做咩都好咧，會有嘢還有自你纏住你，同埋是非同埋口舌咧容易會有官非。所以可能會錯家都之類人際關係嘅衝突都會發生嘅。所以呢3樣嘢咧，你要點腰嘅燈，你要點腰燈塔所以大家要記得。所以屬牛咧，我就大致上就同你講咗啦。咁落嚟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咧，屬老虎，我係咪同你講冇空星冇個吉星就係通勝有寫咗啦嘛再俾你睇多一輪啦，好嘛
嗱，我俾你再睇多輪啦嗱，呢個係最低嘅老虎刑事，睇唔睇到啊？真係冇吉星嘅喎，左右兩邊都冇吉星喎，睇到冇？你可以睇通勝嘅，因為通勝我冇攞到嚟，因為我太多嘢攞，我冇攞到嚟，我影咗相啫。所以咧，你哋唔使擔心，唔好擔心，唔好擔心。咁老虎咧嚟講咧，你哋咧要自己去點，好冇嚇？去冇，另外一本書會有寫嘅。咁樣咧，你嘅吉星咧係有3台星君喺度，你唔使驚。呢3台星君咧，我會幫你吹高加持。3台星君嘅意思係代表權勢。你喺新嘅一年裏邊，你有地位，你有權勢，有名利有名譽，有事業，有社會嘅地位，會全面提升。我會幫你吹高呢樣嘢，所以唔使擔心嘅老虎。咁樣咧講咗吉星咧，仲有一個凶星嚟講咧，凶星咧本來有4個嘅，我要幫你做埋呢個4個。呢4個我先講唔好嘅先，好唔好先？呢個凶星嚟講咧，有呢個指背呢個凶星，呢個黑星啊，主咧有小人同埋誹謗你，同埋咧俾人哋非議，而且咧誹謗咧同埋陷害你，你驚你會俾人哋陷害。新一年裏邊你注意啊，同埋咧口是生非俾人招妒忌，同埋彷徨無助。呢個你叫六親咧恩將就仇報嘅。呢個你要點 AT 所以咧再落嚟仲有一個大殺星君黑星喺度。咁樣咧呢樣嘢嚟講咧就天降災禍同埋意外嘅，分分鐘咧你哋真係要我點燈啊！唔好搞笑呢樣嘢，真係要點燈啊！第3嚟講，仲有一個飛炎黑星。飛炎黑星主孤黑啦、是非啦、小人啦、孤僻啦、口舌啦、疾病啦，同埋暗福暗谷你明白冇同埋破託啦、勞苦啦、官非啦、六親不和啦，甚至乎家庭風暴啦，同埋風波啦，甚至乎咧連累拖累都會喺你身上發生。喂，唔好咁搞喂！屬虎嘅人咧，我睇到飛炎星君好多喺度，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啫，都咁多樣啦。所以你要點 AT 嘅燈塔，再落嚟嚟講咧就有白虎啊！你要祭白虎，你要化白虎，要拜白虎，唔使喺廟，我呢度幫你搞掂。年尾我幫你還。咁樣咧白虎咧有血光之災，有意外，有災病，有外傷，有病痛，甚至乎有孝服同埋不測之災。呢幾樣嘢嚟講，真係冇咁搞嘅。你點呢個 AT 嘅燈？咁我再落嚟嚟講咧，講埋凶星啦，好唔好啊？仲有1、2、3、4、5、6，喂，仲有6個凶星喎。我依書直説，唔好鬧我。我依書直説，好要講，壞要講，好咩都要講。你哋要點樣去趨吉避凶嘛？最重要一樣嘢啫嘛。嚟話知有幾多百樣嘢啊？趨吉避凶啊！信佢咪有咯，唔信你咪冇咯，睇你自己嘅啫嘛。但係呢樣嘢咧，坦白講，一時煩到嘢，我哋都要小心。每一年都要好啊嘛，係咪先？咁仲有一個官符星君黑星。官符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啦，你哋會容易遇到政府揾你可能法律上去揾你職位名譽口是生非佢冚唪唥影響到做工嗰個方面，冚唪唥都影響到你再做緊職位，可能分分鐘俾人燉冬菇，可能俾你降級，都會有可能會發生。而且咧小人咧就一味整到你做嘢唔順利。而且需要特別注意咧，就係咧要識得避風險，同埋少講話，小心説話就得啦。所以呢個官符星君黑星嚟講咧，係殺傷力係好大嘅。所以咧屬老虎嘅人咧就要注意下啦。仲有一個伏屍呢個黑星，伏屍咧就運勢咧好低嘅，運程好低嘅，要格外嘅警惕，要小心喺新嘅一年裏邊防範血光意外死亡同埋重大嘅災禍都可能會喺你身上發生。所以點解我要叫你點燈？你點腰腰入邊咧，頭先我所講呢幾樣嘢咧，你點一個燈，腰全部包括晒。咁仲有一個叫做伏屍，運勢低微，境外小心，要防範意外頭先我講咗啦，意外嘛，啱冇血光之災會發生。再落嚟咧，仲有一個叫做喪門，喪門可能咧就有白事，外大孝可能自己人出現問題，
有喪事發生，同埋有破財，同埋小人陷害不吉之事。再落嚟就係孤城黑星啦。孤城黑星咧就會影響到感情嘅波折、家庭嘅波折、婚姻嘅波折，而且會疏離疏遠啊，人際關係咧好大影響到。所以屬虎咧喺孤城嗰度咧，呢個黑星嚟講，搞震又冇幫陣。仲有一個叫做劍鋒添，劍鋒咧會影響到有衝突啦，有車禍啦，有刑傷啦，有小人啦，有血光之災嘅。所以你嘅黑星嚟講咧，1、2、3、4、5、6、7、8、9、10個黑星，哇！有冇咁誇張啊？書係咁講，我係咁樣講。咁樣咧，你嘅吉星頭先我已經講咗一隻吉星，其實咧佢嗰個通勝係冇吉星。通常我哋係睇通勝比較準嘅，我哋睇到冇吉星，我哋好驚嘅。但係另外一本書就寫有吉星，個吉星係咩咧？頭先我講咗一個係三台星君。我重複再講少少俾你聽，三台星君係代表權勢同埋地位同埋名譽同埋名利同埋事業社會咧，用呢個方面會提升，會有好嘅一面。第二個吉星係宅馬星君，宅馬星君係提升你嘅工作升職，而且咧調動順利，有貴人協助，而且咧財運亨通啊！喺馬年裏邊。所以屬虎嘅人咧，未必衰到咁差嘅，都係於書直說嘅啫。咁我仲有一個吉星係咩咧？係將星，將星咧係主權咧係私印嘅，同埋咧文武兩相宜嘅意思係講咧，文有武你都可以做到有聲有色，而且咧事業咧就會高升，生意唔錯。而且咧權威都會增強嘅，所以呢三個咧我就冇做俾你，你就要自己去點 V 啦。因為通勝你哋可以自己買本通勝嚟參考下，真係冇吉星。但係另外一本書咧，佢就有寫吉星。所以咧屬老虎嘅人咧，你哋記得要點燈。燈嚟講咧，最緊要嚟講係好重要嘅，係宇宙能量陰陽能量之燈就係呢個咯，大家要點呢個燈 ，OK 呢個燈一定要上網點呢個燈塔就係呢咁嘅燈塔我俾大家知道，係我每日咧我得閒我喺 KL 咧我就會攞香嚟幫你哋加持誦經同埋回向，同埋做功德同埋做陰德嘅，你明白冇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呢啲燈塔每一個燈塔係好重要，已經好多人陸續點燈每一年。可以講喺全馬10幾萬個名點燈嚟講，係我一個啦，暫時啦，有其他嘅我就唔知道啦，所以呢啲燈塔咧，每一個燈塔都唔一樣嘅嘢，而且咧我將你哋嘅名收翻落晒 iPad 喺我手呢度呢個 iPad， 我就會向住個 iPad 咧，就即是講你哋嘅名咧，就會喺呢度點燈冚唪唥我哋就會喺嗰度噶啦，所以想俾大家知道啦，你哋點呢個燈塔要記住咯喎。所以屬虎嘅人嚟講咧，喺新嘅一年裏邊咧就要注意。咁我再落嚟咧，你哋去攞太歲符，你明白冇太歲符係好重要嘅，免費領取，去金龍圈領取，同埋順便去金龍圈轉個大運翻嚟。金龍圈嘅運咧，今年咧呢個馬年嘅運氣就係金龍圈咁樣你哋愛坐船過海轉個運得冇係可以嘅，你哋中意食蘋果啦，吹吉鼻空所以講咧，大家要記得啦，明白冇所以咧，呢樣嘢嚟講咧，大家要最緊要呢個通勝你哋可以買一本嚟睇下嘅，可以參考下嘅。老虎喺下邊睇唔睇到老虎喺下邊冇咗電啦喂，你嘅機冇電啦喂，好嘢喎，咁都得喎 ，overload 咗喎，所以咧，我想俾大家知道冇咗啦，冇所謂啦。而最重要都已經講晒啦。咁樣咧，大家要記住點燈，因為點燈嚟講咧，自從咧我嘅手幫我嘅 fans 點燈咧，每年都係10幾萬個人，呢個係事實。因為咧燈塔就喺金龍圈嘅上邊，因為人手不足，我冇開放俾大家睇嘅。我想俾大家知道。如果係講咧喺呢個新嘅廠咧，我就要將個燈塔擺出嚟俾你哋睇，呢啲叫做證明嘅。所以講咧，而家咧目前咧
你哋點燈嚟講咧，最好就快快去點燈，希望你哋順順利利啦。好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度為止啦。咁我下次咧，我再同大家講兔仔嘅，因為兔仔咧我已經有拍咗，但係咧有啲吉星我冇講到落去，有啲黑星我亦冇講到落去，我會補上嚟講俾你聽，你哋點咩燈好唔好啊？好啦，今日分享到為止啦，後會有期啦，拜拜。